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嘅聖經嚇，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咁咧今日咧就同要大家咧係分享晒三段所讀嘅經課。原因係乜嘢咧？就係三段咧我都好中意，並且咧三段都好似咧係唔能夠咧係將佢咧係即係應該咁講，三段咧都有一啲嘅連帶關係。咁我哋睇下再讀多幾次嘅時候咧，我就咧出咗一個嘅主題啦嚇，就叫做咧從河畔到永城啊，一個主題。原來咧呢一個咧係一個信仰之旅嚟嘅。當我哋睇呢三段經課，佢似乎咧係一個旅程嘅進發，並且有一個咧係一步一步嘅一個嘅伸延，讓我哋去睇翻究竟三段經課擺埋一齊嘅時候，今日俾我哋一個整體嘅信息係啲乜嘢咧？嗱，呢一個咧從河畔到永城呢個主題咧，其實呢三段嘅經文嗰個關係係咩咧？一開始咧，大家知道第一段嘅經文就係一個腓立比嘅河邊一個呂底亞嘅一個嘅見證嘅故事。到耶穌臨別嘅時候，一個聖靈嘅應許，到咧係最後我哋喺啟示裏邊咧見到耶路撒冷呢個嘅異象，係一條咧係聖靈帶領一個信仰嘅路途嚟嘅。其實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係經歷緊呢一個聖靈嘅帶領。究竟呢三段嘅經文俾我哋今日喺呢一個身處嘅社會嘅當中，係一個轉變啦、萬變嘅裏邊，並且咧係一個唔容易去掌握我哋自己所謂叫做命運嚇，即係我哋自己嘅路程嘅時候，究竟咧喺當中俾我哋一個乜嘢嘅提醒，讓我哋咧係重拾翻上帝俾我哋嗰個使命同埋嗰個嘅火咧咁樣嚇。讓我哋咧係能夠與主同行，亦都咧每天都係一個新嘅一天、新嘅一頁咧。我哋睇翻第一段嘅經文《使徒行傳》第16章9至15節嚇，大家中意嘅都可以打翻杯聖經，因為三段經文我都會去睇一睇。咁啊唔會講得好仔細嘅嘛，如果唔係就講三篇道，以每一篇道25分鐘嚟講咧，就即係要講個幾鐘頭噶啦。唔會啊，我都係一篇道咧講三段經文嚇，所以大家揭住嚟睇，我會唔係讀太多經文。但係咧都會用翻呢三段經文嘅重點。呢段嘅經文喺《使徒行傳》16章9至15節，可以話係一個咧係信仰歷史嘅轉捩點嚟嘅嚇。咩原因呢？保羅咧係見到異象，有一個馬其頓人嚟懇求佢去到馬其頓嗰度幫助佢哋。呢個咧係上帝對福音工作嘅一個好重要嘅轉向，就係由亞洲踏進去歐洲。可以咁講嚇，由亞洲踏進去歐洲，大家通常嘅概念就係宗教其實係歐洲嘅嘢嚟嘅，西方嘅信仰踏進嚟亞洲，其實倒轉嚇。啱啱我哋所嘅信仰見證喺亞洲同埋歐洲嘅中間開始。其實咧，最開始嘅時候喺耶路撒冷，甚至喺土耳其等等嘅境內嘅時候咧，即係今日嘅土耳其境內，都仲係啲可以叫做亞地州嘅地方嚇。真正係踏進歐洲嘅馬其頓，其實就係呢一個嘅呼召嗰度嘅開始嚇。真正踏進亞洲，由猶太嘅文化圈轉入咧呢個希羅嘅世界嘅一個嘅哲學好重嘅一個文化嘅地方嚇。呢個異象亦都成為咗咧，可以咁講啊，今日歐洲第一間教會就係腓立比教會嘅誕生。一個新嘅轉向，一個咧係開拓一個新嘅信仰嘅歷程、教會嘅歷程、宣教嘅歷程，原來由一個咧係呼召嘅開始。第一位因為咁樣轉向而歸信嘅人咧係邊個咧？就係一個呂底亞，係咪？頭先經文讀咗呂底亞，一個商人，仲要係一個咧係敬畏上帝嘅婦人。有時咧雖然而家即係過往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就，即係教會裏邊咧係喺舊歷史裏邊都係重男士或者女姊妹冇乜地位啊咁樣嚇。咁啊，甚至有一啲好保守嘅教會，可能咧女性都唔能夠擔當一啲好重要嘅領導崗位啊，甚至咧係唔能夠上講台去講道啊，或者分享啊等等。但係好特別嘅，就教會好多次好重要嘅時刻咧，都係啲婦女咧喺度擔當緊一啲好重要嘅崗位嚇。所以就我哋都係跟隨聖經嘅教導嚇。即係你問我就係哇，好特別，即係上帝興起第一個喺即係我所謂叫西方世界去信主嘅係一個女性嚇，一個婦女嘅一個敬畏上帝嘅婦人。佢主動去接待保羅，並且咧福音就喺佢嘅家庭當中咧係落地生根。呢一個咁關鍵嘅歷史轉捩點，
標誌住福音嘅一個好大嘅轉向，標誌住信仰係臨到世界嘅當中，世界萬族能夠咧係得到咧係呢一個嘅上帝恩典嘅降臨，可以話係一個跨文化、跨地域嘅一個嘅呼召嚟嘅。我哋今日隨口講就跨文化、跨地域啦，用一啲落地啲嘅講法咧，就係即係跳出舒適圈啊！即係跨越咗一啲我哋未知嘅領域，冇接觸過嘅，唔知得唔得嘅，唔知啱唔啱嘅，甚至可以咁講係對定係錯嘅。但係有個呼聲就嚟到，總之佢就係跨進去，踏上一個咧係服侍，踏上一個咧係宣教嘅一個旅程。所以保羅係做乜嘢呢？保羅隨即就係開始咗之後呢，我哋睇到第10節係點樣講呢？第10節佢話：保羅看見呢現象，我哋就立即設法往馬其頓去。我哋係邊個啊？包括埋路加啦，係咪？即係即時嘅，佢哋加入呢一個嘅團隊，就去到馬其頓嗰度，為上帝呼召佢哋嘅緣故咧，將福音去廣傳。原來係即時嘅，冇諗得咁多嘅。通常咧跳出舒適圈咧，一諗得多咧就點啊？好多計算，啱啊唔啱啊，好啊唔好啊，得與唔得啊等等咧，跟住你個結果係咩啊？唔做咯，唔去，坐翻喺度，都係舒適圈最好。有時都需要啲傻勁嘅，我哋咁所講下，有啲傻勁，有少少嘅衝動啊。呢度咧，保羅同路加就有呢一種嘅回應嘅衝動啦。哇！呢個馬其頓嘅呼聲嚟到啦。我唔係應該繼續喺度服侍嘅咩？點解會轉向去馬其頓嘅咧？佢哋冇諗好多嘅，唔會坐喺度左計右計，就話我哋就隨即時去到馬其頓嗰度，就開始去做呢個福音工作，回應上帝俾佢哋呼召。呢種嘅隨即其實係一種決心同埋咧靈裡嘅一種嘅敏鋭嚟，可以咁講。即係嗰種判別就係一剎那嘅啫嚇。而家年青人咧就好中意玩呢啲遊戲，就俾兩個答案你，唔好諗，你揀乜嘢啊咁樣嚇？C 朗定美斯，咁你咪揀咯，即時唔好諗啊，係咪啊？即係好多人都係咁諗嚇。甚至話爸爸定媽媽，咁你即時揀啊，叫小朋友唔好諗嘅。其實呢一種係一種你生命裏邊一種你嘅感覺嚟嘅。原來上帝呼召到嚟嘅時候，佢知啦，呢個係我需要回應嘅地方，我就去啦，唔好諗咁多，諗得多就唔會做啦。通常大家知道。諗多咗就唔會做。呢一種嘅回應，原來係帶嚟一種咧係上帝嘅呼召之後，人喺一種嘅回應嘅裏邊。而原文咧嗰度有一個叫認為呢兩個字啊，認為嚇，佢哋喺第10節嗰度就係立即去，即時啦，唔好諗咁多。但係認為上帝呼召我哋傳福音俾那裏嘅人，嗱佢又同時咧又唔係真係冇考慮過。認為呢個字嘅原文咧都係經過一個咧反覆思想嘅結果。不過唔係坐喺度諗好耐，而係其實好多嘢一路都諗緊嘅啦，思考緊自己嘅生命點樣去為主去服侍啊，點樣咧係去貢獻啊，點樣咧係作主工，唔係淨係嗰陣時呢個呼召臨到就諗嗰一點，計算得與失啊，計算可唔可以，而係佢一生都諗緊啊，或者喺個服侍裏邊不斷都係諗緊為主作工值唔值得嘅咧？佢唔係淨係諗馬其頓呢個呼聲，而係當主吩咐臨到。唔一定去馬其頓嘅，可能去第二度啊。總之主嘅吩咐臨到嘅時候，係咪值得嘅嘢咧？佢經常諗緊啊，所以先能夠一個咁直接嘅一個回應，去啦，即時同路加。所以呢一個咧，認為係上帝嘅呼召，佢哋都有諗過嘅。不過唔係淨係喺呢一個呼召裏邊諗，而係根本佢生命就不斷喺度反思諗緊。所以就變咗我哋每一天嘅生活啊，我哋嘅信仰嘅裏邊，我哋每日嘅靈修啊，我哋每日與主嘅親近啊。其實就係幫助我哋有呢種嘅屬靈嘅敏銳嘅反應，否則上帝嘅呼召臨到咧，我哋先嗰陣時先開始諗咧，就變咗咩啊？慢咯，變咗你要用好多時間去回應，去諗自己、諗處境、諗我而家係咪準備得好。但係如果你經常係對你自己生命有一種反思，當呼召臨到，你就知係啦，呢個 moment 啱啦，呢一樣呼召我要回應啦。嗱。係差好遠嘅，大家知道係咪啊？即係常作準備呢啲可以咁講。所以呢度所講嘅第一段嘅經文就係，其實上帝嘅呼召臨到，我哋知道我哋嘅服侍唔係自己掌握嘅，我哋嘅服侍係由上帝指引我哋嘅方向，上帝嘅呼召。
而嗰個嘅服侍咧，可以係跨越階級、跨越性別、跨越文化，即係跳出我哋嘅舒適圈。你冇諗過啊，上帝就要你做嘅。你冇諗過呢樣嘢啊，上帝就係要你去做呢樣嘢。就好似我分享過啊，我就係所有我都預備去為上帝服侍，願意為上帝服侍，唯獨是冇諗過要自己做牧職。我話牧職以外我乜都做啊，上帝。點知上帝就係呼召我做一個牧師啊，最後係我冇諗過嘅。你係咪 ready 咧？咁樣，亦都我哋知道嚇，初信者亦都可能夠喺個過程嘅當中得到個祝福，即係話原來我哋回應上帝嘅呼召係可以帶嚟好多新嘅朋友，未接觸過信仰嘅朋友，佢能夠咧接觸到福音嘅機會。今天上帝嘅異象其實不時都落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我哋有冇係能夠接觸到？或者咧喺我哋嘅生活圈子嗰度，你能唔能夠敏感到上帝俾你嘅呼召，俾你嘅異象呢？咁樣，也許咧我哋只係一個簡單嘅接觸，一個邀請，一句說話，已經能夠幫助到人咧係回轉歸向上帝嘅啦。有時唔係你做啲乜嘢，嗱係一個咧係出其不意，你願意回應上帝嗰個嘅呼召嘅時候，你就能夠帶到一啲未信嘅人咧去到上帝嗰度。所以呢度提醒我哋就係，今日可能都有一個你嘅馬其頓呼召喺你嘅生命裏邊嘅呢一刻。保羅同路加就係上帝呼召佢哋去馬其頓度傳福音。上帝俾你一個馬其頓嘅呼召係乜嘢呢？喺你而家生活嘅處境裏邊，你諗起咩人呢？諗起啲乜嘢事呢？你諗起好想去同咩人接觸，或者為上帝做啲乜嘢呢？嗰個就好似呢度嘅一個馬其頓嘅呼召喺你嘅生命嘅當中。你 ready 回應未呢？你 ready 回應未呢？今天回到香港，我哋面對今日一個新嘅轉變，好多嘅社會啦、經濟啦，我哋面對經濟嘅挑戰啦，面對社會嘅轉變啦，人口嗰種嘅一路嘅更替啦等等。今日嘅社會服務啦、學校教育啦、醫療啦、各個營商環境啦，都喺度轉變嘅當中。今天上帝俾我哋教會嘅呼召又係啲乜嘢呢？馬鞍山堂喺馬鞍山呢個地區個呼召又係啲乜嘢呢？上個禮拜我哋就有一個教友大會啦，年度好短時間，但係弟兄姊妹都好願意去貢獻佢哋自己喺呢度嘅看見、群體嘅看見、社區嘅看見。其實大家有嘅，不嬲都有意見，不嬲都有睇法。你都要知道嗰啲可能都係上帝俾你嘅一啲嘅感受同埋嗰種嘅敏銳，但係唔好收埋俾自己啊！講出嚟同弟兄姊妹去分享，我哋一齊同尋呢一個嘅異象係好緊要嘅，因為異象唔係牧師話，唔係同工話，唔係只係領袖話，而係上帝呼召我哋成為一群，我哋就一齊去探索呢一個嘅方向，為到咧係我哋馬鞍山堂下一個5年咧。我哋個發展同埋方向咧，要好好嘅準備，因為第一個5年已經完結啦，喺2025，下一個5年會喺2026年開始，亦都係我哋馬鞍山堂25週年銀禧嘅紀念，係一個新嘅出發，大家同尋呢一個嘅異象。第二段經文去到約翰福音14章23至29節嗰度，呢段嘅經文又係一段好特別嘅經文。呢段嘅經文話俾我哋聽，耶穌臨別時候嘅教導，當時門徒咧正面對困惑與恐懼，係咪？當時門徒正面對困惑與恐懼，點啊？將來而家嘅生活係點啊？社會係點啊？我哋受緊逼迫，我哋受緊追捕，係嘛？即係同耶穌結黨嘅嚇，我哋嘅處境唔係幾好喎，我哋好似一窮二白，我哋乜都冇啦，我哋仲可以點啊？亦都好憂慮，咁耶穌去咗之後，我哋邊個係我哋嘅領袖啊？等等，好多困惑，好多恐懼。但係耶穌臨別嘅教導係咩呢？耶穌以愛同埋守命令同埋聖靈3重嘅保證嚟建立佢哋嘅信心。耶穌即將離開佢哋，要升到去天裏邊，為大家去預備地方。喺憂慮與迷茫嘅當中，耶穌提醒我哋2樣嘢。第一，耶穌會與天父喺愛，耶穌同埋天父要喺愛天父嘅人同埋耶穌嘅人當中，守佢道嘅人嘅當中居住喺佢哋裏邊。意思即係咩呢？佢
耶穌會對一啲愛天父成為一個咧係忠心門徒嘅人嘅生命嘅當中，居住喺嗰啲人嘅生命嘅當中，住喺你同我裏邊，並且佢會差派保惠師嚟到係教導同埋安慰我哋每一個。呢段經文或者呢一幾節嘅經文提醒我哋，愛與遵行係分唔開嘅。愛與遵行係分唔開。上帝嘅愛臨到或者居住喺每一個人生命當中，係因為有一啲人願意回應上帝嘅愛，並且愛上帝，係一種雙向嘅一種嘅關係嚟。而喺呢個關係當中，上帝嘅居住同埋上帝嘅應許就產生咗喺呢個關係裏邊，包括住喺你生命裏邊，並且個愛臨到你喺上帝呢個美好嘅關係嘅當中，並且有聖靈嚟到當中成為一種安慰。因為平安唔係逃避，平安係聖靈帶來你喺你生命裏邊一種嘅剛強同埋喜樂嚟嘅。所以呢一段嘅經文提醒緊乜嘢呢？愛與遵行係分唔開，意思就係咩啊？一個真正嘅門徒唔係單單喺情感上邊嘅認同，而係要有一種生命嘅實踐。有時我哋都會好想喺教會裏邊或者翻到嚟崇拜當中咧，都得到一啲安慰，因為覺得生活確實係好艱難。今日生活真係好沉重啦，經濟壓力啊，生活種種嘅壓力啊，咁樣啊。最近我啲皮膚都麻麻地，有個弟兄話：咦，係咪壓力太大啊？牧師你咁樣。咁啊，我唔知喎。咁我睇下點先啦，咁樣嚇。咁啊，最近啲皮膚都係好，唔知定係轉天氣啦。其實我哋不其然都生活喺呢一種嘅高壓嘅處境底下。但係我哋好想喺主裏邊得到一個安慰，喺崇拜裏邊得到上帝嘅憐憫同埋關愛，呢個係無可厚非，亦都係啱嘅。但係我哋唔係淨係坐喺度等待上帝嘅降臨。大家知道愛係一種嘅互動嘅，愛永遠都係互動。等喺度坐喺度被愛呢係會得到嘅，因為上帝係愛我哋嘅。但係同時間呢種愛呢，呢種被愛呢係有限嘅。因為佢主動嘅愛都係愛嚟嘅，大家知道，做父母就知道咯，係咪？你愛錫你嘅兒女，你好辛苦嘅其實，但係你喺愛錫佢咁辛苦嘅過程當中，你係有一種好正面嘅感受嘅，因為佢係你嘅子女，會愛佢。正如我哋天父一樣，我哋都希望上帝臨到我哋當中去愛錫我哋每一個，但係同時間我哋都要愛我哋嘅主。當我哋正面去接觸呢一種愛與被愛嘅關係咧，其實你付出愛嘅時候咧，你都得到一啲好正面嘅愛喺你嘅生命嘅當中。嗰個係唔係一加一等於二嘅一種嘅愛嘅狀態嚟嘅？嗰個係一個一加一大於二嘅一種嘅愛嘅臨在嚟。而呢一種嘅愛係咩啊？透過生命嘅實踐而產生嘅。嗰個生命實踐包括咩啊？去崇拜啦，去社會裏邊見證上帝啦，喺生活裏邊服侍主、服侍人啦。呢一啲所有嘅生命嘅實踐咧，都係喺我哋嘅生活嘅當中，能夠幫助我哋更加得到嗰一份愛同埋保護。聖靈嘅工作係教導、提醒、扶持，並且喺我哋困難嘅時候咧，幫助我哋。而信仰裏邊嘅平安咧，唔係要我哋逃避現實，而係讓我哋有能力喺愛過當中勝過呢啲種種嘅困難。呢個係耶穌臨別嘅時候，當佢個門徒喺恐懼與彷徨當中，俾佢哋一個好大嘅應許。今天我哋都一樣面對好多生活嘅壓力，同埋咧好多嘅社會嘅張力、職場嘅挑戰。我哋點樣能夠活出呢一份有能力、能夠實踐主導嘅生活呢？喺我哋家庭嘅困擾裏邊，社會嘅變動當中，令到我哋力不從心嘅時候，但係主嘅應許又好真實。呢一種嘅平安點樣係臨到我哋當中？你點樣解讀住在我們心中呢？經文裏話住在我們心中，你點樣解讀呢？當然翻去最基本嘅就一定係讀經、禱告、靈修、崇拜、參與小組呢啲呢，其實唔係責任嚟嘅，呢啲就係信心同埋愛嘅實踐嚟嘅。團契翻到嚟唔係喺團友身上攞一啲嘢走，而係大家都 contribute 付出一啲嘢。其實係咩啊？就係一個五餅二魚嘅教導，唔係得五餅二魚，每人攞一樣嘢，7個就攞晒噶啦。五餅二魚唔係得7個 item 喺度，係咪？但係當大家貢獻嘅時候，就超越咗呢
七件啊五餅二魚嘅份量，每個人都得到豐豐足足嘅一個嘅供應同埋需要。呢個就係五餅二魚神蹟裏邊其中一個嘅俾我哋最大嘅教導。喺今天我哋自己嘅群體嘅當中，無論係馬鞍山堂，無論係香港嘅循道衛理聯合教會，無論係香港嘅眾教會走埋一齊，唔係喺別人身上攞到啲乜嘢，而係我哋都一齊喺服侍當中貢獻一啲嘢，產生比五餅二魚更大嘅神蹟。當我哋願意貢獻嘅時候，你發覺你會越得到更多；當我哋越想攞更多嘅時候，你會發覺你越攞得更少。就好似一個比喻，小朋友伸隻手落個瓶嗰度攞糖一樣，佢要放手佢先能夠攞到。佢一攞得太多，佢唔放手，佢就俾個瓶嗰個樽頸位塞住咗隻手，掹唔翻出嚟。呢個就係耶穌喺佢臨別嘅時候對佢嘅門徒一個教導。喺困惑嘅當中，喺處境萬變嘅裏邊，我哋都好想攞更多嘅嘢，令到我哋生活更加穩妥，令到我哋嘅人生更加穩妥。但係倒轉，原來喺最艱難嘅時間、最困惑嘅時間，喺社會個人層面接受最多挑戰嘅時間，其實我哋反為係要貢獻更多嘅嘢，讓嗰個五餅二魚嘅神蹟喺一個好歪曲悖謬嘅世代裏邊，成為一個真正嘅神蹟。原來大家都可以得到更多。所以今日提醒我哋，聖靈今天仍然喺你同我生命當中嘅工作。或許係一次嘅禱告嘅提醒，或許係你同朋友之間簡單嘅勉勵，或許一句敬拜裏邊嘅歌詞，其實都可能喺人嘅生命當中浮現到一啲安慰。你願唔願意對呢啲所謂嘅微聲細語，上帝喺你生命當中嘅說話同埋提醒，你話我願意啊，我願意回應，我願意嚟俾多啲呢？呢個呢係永遠都係一種咧，係互相嘅拉力嘅裏邊，究竟攞定係給予呢？攞定係給予呢？其實似乎係給予嘅時候，我哋先能夠攞得更多，或者得到更多，更加豐盛。喺我哋嘅信仰，或者喺我哋成個教會嘅牧養特色裏邊呢，我哋咧係好重視咧係一個信仰嘅經驗嘅。好重視信仰經驗，亦都係咧我哋呢2年教會裏邊不斷提咧，就係重建屬靈文化。重建屬靈文化就係以往有一段教會或者個社會好順暢嘅時候，會點呢？教會就好想做好多嘅嘢，所以我哋就會開展好多嘅事工，唔同嘅工作，社會服務又好，學校教育好，唔同嘅宣教工作，我哋都做好多，因為成個環境好便利，大家去做。不其然咧，我哋就真係做咗好多嘢嘅教會。不其然啊，今日先同啲弟兄姊妹去分享。今朝有啲教會可能都係5、6千人一間大教會嚇，咁佢係一間教會5、6千人就運作一間教會咯嚇。可能我哋成個香港20幾間循道衛理聯合教會，我哋都係5、6千人嘅會友，但係我哋係處理緊20幾間教會、10幾20間學校、5間服務機構。仲有唔同嘅一啲嘅社會嘅參與嘅運作喺裏邊，即係話我哋循道衛理嘅弟兄姊妹其實真係好犀利嘅。我哋運作緊一唔係淨係間教會，我哋仲有好多嘅社會嘅參與喺其中。我哋變咗我哋好多事工但係當原來我哋喺安逸裏邊咧，淨係為咗做就忘記咗我哋要同與上帝親近。今天喺個嘅疫情底下，崇拜都唔能夠開始啦，係咪？大家翻唔到嚟崇拜底下，我哋有咩做？乜都做唔到嘅時候，我哋覺得好似好冇用啊！哇，一無是處。但係正正就喺一個咁挑戰性嘅幾年嘅疫情嘅處境裏邊，提醒我哋係我哋係咪真係做得太多，忘卻咗一個屬靈嘅重建？就係咩？喺上帝嘅當中與上帝同住，跟住聖靈嘅帶領，唔係跟住自己嘅智慧或者能力。去發展教會、建立社群，將上帝嘅愛帶喺個社群嘅當中咧，而係真係要靠住上帝嘅聖靈嘅幫助咧。所以我哋嘅教會其實有一個好長久嘅傳統，就係經驗係我哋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信仰嘅元素。透過呢個屬靈嘅經驗，上帝嘅臨在、聖靈嘅帶領，讓我哋唔單止係靠理性去接受呢個信仰或者上帝嘅教導，而係心靈誠實嘅
感受到上帝嘅愛同埋帶領。呢一點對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世代，其實係更為重要。因為我哋能夠做嘅嘢，或者係我哋嘅智慧，都好似咧係唔係好多啦，係一個喺好被動嘅處境或者環境底下，各項嘅資源都好少嘅時候，繁忙又越嚟越重嘅時候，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喺新嘅處境裏邊為上帝作工呢？喺新嘅處境嘅當中，我自己都成為一個上帝所愛嘅信徒呢。似乎咧呢啲位咧，我哋都要靠翻聖靈嘅帶領同埋導引。呢一種愛與被愛嘅一種嘅關係，先付出一同得到收穫嘅一種嘅信仰嘅一種嘅元素咧，似乎俾我哋今日最大嘅提升。正正就係同世界嘅走向係好唔同啊！似乎個世界走向而家都係傾向我得到比較多啲，好過你得到多啲啊！我都係自己自保咗啲先啦咁樣。但係似乎耶穌提醒我哋，佢喺離別嘅時候，喺困惑與困擾嘅時代，對佢嘅門徒嘅分享就係一齊透過聖靈嘅帶領，我哋為社會、為別人去付出嘅時候，我哋一齊經歷上帝又深又廣嘅愛。最後喺啟示錄第嗰段嘅經文，啟示錄21章同埋22章嗰度，啟示錄描述新耶路撒冷呢，唔係一個想象中嘅一個天堂，而係一個上帝親自同在嘅一個國度。喺嗰度呢，可能唔需要有聖殿嘅，因為上帝就係光，係咪？可能唔需要，可能啫嚇，我唔敢講冇，可能唔需要嘅。上帝嘅光喺度已經好夠晒耀眼，上帝嗰個臨在已經係夠晒光榮啊！嗰個榮耀已經好大啦嚇。而唔單止係咁樣，仲有生命河喺度滋養萬國嚇。上帝嘅僕人能夠親自見到上帝嘅面，呢個個圖像，呢個景象，其實咧唔係要我哋脫離咧一種現實，投進呢一個嘅AI 科技嘅一個嘅世界，而係喺迫切困惑嘅信徒嘅當中，提供咗一個方向，同埋叫我哋堅忍嘅一個力量。啟示錄可以話，或者啟示錄21、22章可以話係全書嘅高潮，甚至係全本聖經嘅高潮，係對末世最後一個嘅拯救，一個救恩嗰個最後一個展現，俾我哋睇到上帝係點樣。當約翰被流放喺拔摩島嘅時候，佢睇見呢個現象，就對當時正在受逼迫嘅信徒帶嚟最後呢兩章個盼望嘅安慰。個安慰係乜嘢？個安慰係新耶路撒冷呢個天國唔係一個幻想嘅國度，而係一個信仰嘅一個終點嚟。我哋將會喺信仰呢個旅程嘅終點站，就係去到呢一個咧係咁美好嘅國度，係我哋一個嘅盼望嚟。我哋希望去到嗰個站嚇，坐飛機就知係哇，仲未落機嘅，咁快落機到啦，就去到啦，仲有2個鐘，仲有1個鐘到啦。我哋希望到站落呢個飛機，去到一個咧你同我都好渴望嘅一個新天新地裏邊。每個信徒喺我哋生活當中咧，都係邁向緊呢一個新天新地呢個方向。你坐喺度都好啦，你都係去緊㗎。你話唔係，牧師我坐喺度都去緊。係啊，因為耶穌話佢翻緊嚟啊嘛，係咪？嗱，你唔好喐，你企喺度，我行過嚟，你都會遇見嘅。上帝就話你坐喺度，我都會行緊翻嚟，但係冇理由喺度耶穌行緊翻嚟，你哋坐喺度等佢噶。咁你大定耶穌大呢？係咪？我哋一齊要行噶，我哋向住上帝行緊過去呢一個嘅步伐。當我哋係願意行嘅時候，咩叫行？就係實踐喺我哋生活嘅裏邊，就係為主去工作，為主去服侍，為主去帶嚟俾一啲未信人嘅一個福音嘅一個嘅分享，佢活出信仰、活出國度嗰個價值，就係呢一種我哋實踐緊、行緊啊！即係我哋每天嘅生活就係咁樣。今日你同我都係被召喺一個咁嘅國度嘅裏邊，而且咧呢一個咁嘅步伐咧唔係個人嘅，係一個群體層面嘅。因為喺新嘅聖城耶路撒冷裏邊，唔係得你一個嘅，係有好多人一齊嘅。好多同你一樣嘅聖徒，佢哋都喺信仰裏邊實踐，一同步向呢一個咧係天國嘅當中。所以係一個群體嘅生活，因為信仰從來都唔係獨家村嘅，
信仰從來都唔係孤單嘅。喺一個咁嘅氛圍底下，喺一個咁嘅約翰嘅異象底下，今日你嘅生命朝緊乜嘢方向行呢？今日你嘅生命朝緊一個咩方向行呢？啟示錄真係唔係叫我哋坐喺度等將來嘅，而係叫我哋現在就按將來去畫我哋一個圖畫。因為將來將要發生嘅事，所以今日我哋點樣活出呢個生命嘅色彩？因為上帝嘅國將要降臨。今日我哋喺家庭當中、教會當中、喺城市嘅裏邊，我哋點樣作出一個榮神益人嘅見證呢？咁好似琴晚我哋團契都分享緊呢個話題啊，有啲弟兄姊妹都知道係嘛？我哋講緊50年後，我哋講緊2074年啊。琴晚50年後會點啊？咁樣嚇，其實一樣啊。上帝翻緊嚟當中，今日你個生活係點啊？你點樣把握你而家生活嗰個嘅節奏啊？你今天係咪仍然活出一個屬於天國嘅一個價值嘅當中？喺競爭裏邊仍然係咪奉公守法啊？喺利益裏邊係咪仍然保持廉潔啊？嗱，呢個真係要問嘅問題。呢個對於香港人嚟講咧，我哋好似唔需要問嘅。自從有廉政公署之後咧，我哋過往40年咧，係唔需要再問呢啲問題，因為有人幫我哋去處理啲嘢，我哋覺得好舒服嘅呢個社會裏邊生活，我哋唔需要擔心呢啲咧洗黑錢啊、守後門，我哋覺得呢個社會好公正、好公平啊。咁但係最近又有新聞啦，係咪大家知道？呢個正正就係今日呢個時代發出嘅挑戰咯，係咪？喺利誘嘅當中，我哋係咪保持廉潔啊？喺疲乏嘅時候，我哋係咪仍然守住我哋嘅主道啊？係咪仍然有力活出呢個信仰嘅見證啊？你嘅一生係咪預備緊迎接主將要翻到嚟啊？參與喺佢嘅新城嘅建立同埋建設嘅裏邊。今日不斷要問呢個問題，係修正我哋生命嗰一個嘅路向同埋所行嘅方向。否則的話，我哋行下行下就唔知行咗去邊噶啦。你不斷問自己，我而家行緊乜嘢啊？我做緊乜嘢？點解喺呢度啊 ？Why 同埋 How？ 我點樣做啊？點解喺呢度？同埋可以點樣去做啊？原來我哋要共同建立一個群體，作上帝嘅見證。新聖城耶路撒冷啊，呢個城咧唔係一個孤島嚟噶。信仰唔係只係一個個人嘅修養，係與其他嘅人一起建立一個咧係榮耀上帝嘅教會。今日馬鞍山堂，我哋係咪向緊呢個方向去前行呢？甚至要問今日我哋成個香港嘅循道衛理教會係咪向住呢個方向去前行呢？係咪建立緊一個榮耀上帝一個群體一個嘅教會呢？究竟我哋喺呢度做緊乜嘢呢？馬鞍山堂25週年確實係一個好好嘅時間，預備去反省。究竟我哋25年啦過去啦，我哋做咗好多好嘅嘢，一定係咪？馬鞍山堂肯定嘅，呢個喺上帝恩典底下。問題係我哋繼續落去嘅時候，我哋點樣再喺上帝恩典底下裏邊繼續去做一啲榮神益人、見證上帝嘅事情呢？點樣同佢哋同上帝一齊預備建立呢個咧係新時代嘅一個新嘅一個聖城，從天而降嘅呢個聖城，我哋預備緊呢一樣嘢咧，共同建造一個群體嘅見證，共同服侍上帝。馬鞍山堂甚至香港循道衛理聯合教會，其實我哋都喺教育、醫療、基層服務，我哋都做咗過往嘅幾十年裏邊，我都做咗好多嘅事情，有好多嘅歷史片段係值得我哋去認識同埋參考嘅。譬如我哋做過一啲嘅難民嘅救濟啦，所以我哋有亞斯理村、衛斯理村啊，好多係難民嚟到香港嘅時候，曾經我哋搭過啲石屋啦，收留佢哋啦。嗰陣時建立教會啦，喺嗰啲石屋群裏邊有教會嘅聚會啦嚇咁樣。嗰一代嘅信徒咧，都真係大部分都返咗天家噶啦，大部分都返咗天家。我記得我係第一間服侍嘅教會，都仲有2位長者，就係喺嗰啲石屋嗰度落到嚟之後，喺嗰啲石屋嗰度去居住，認識上帝啊，即係成為信徒啊，即係返咗天家。當然跟住佢話：我細細個睇住李鼎新牧師大嘅咁樣。李鼎新牧師都已經係我哋教會裏邊其中一個最高齡嘅，即係還在生嘅一個嘅牧者啦嚇。哇！佢細細個睇住阿李鼎新牧師大，哇！每次同佢傾偈好多口述嘅歷史，嗰陣時點樣經歷上帝啊，點樣帶領，點樣開心。
呢啲原來我哋做咗係會影響咗整個家庭嘅一生。呢兩個長者佢哋嘅子女都係信徒，並且喺各方面都好出色。佢只係一個難民嚟到香港，喺呢啲教會為建立一啲石屋裏邊居住，接受福音。佢有3個仔女，冇記錯定4個，有醫生、有護士、有老師，同埋全部都係做緊啲好建立人嘅一啲嘅工作，幫助人嘅工作，成為咧好美好嘅一個下一代見證。佢哋都係一啲基督徒。我哋今日有時睇唔到咁遠咧，但係好微小嘅嘢，我哋做緊嘅時候，其實真係講緊2074年咧，可能真係 work 嘅。不過我哋未必睇到，我一定睇唔到咧。2074年係咪？2074年50年後正路我都上帝恩待我，俾佢翻天家㗎，冇理由100幾歲都未翻天家係咪？但係嗰個嘅你所做今日最微小嘅嘢，可能嗰日喺嗰群嘅石屋亞斯利村裏衛斯理村裏邊，曾經祝福過呢對夫婦嘅一句説話，一日嘅崇拜，一堂嘅崇拜，或者團契嘅小組，或者一個福音嘅一個邀請，影響咗佢整個家庭、小朋友嘅成長，甚至影響咗香港嘅社會，係咪？老師、醫生、護士，全部都係建立緊啊，幫助緊香港社會嘅發展嘅一群好重要嘅一啲人喺當中。所以今日弟兄姊妹，我哋不期然要問呢個旅程係咪繼續啊？我問你啊，你願唔願意繼續呢個旅程？由呂底家開始呢一個嘅河邊，去到耶穌賜下聖靈，去到啟示錄，其實係一個屬靈嘅旅程。旅程開始係被呼召，領受聖靈，並且準備我哋繼續行呢個旅程，與呢個天國接軌嘅一個旅程，對接嘅一個旅程。腓立比河嘅河邊，到約翰拔摩島嘅異象，到今日我哋反思緊我哋自己喺香港喺馬鞍山，我哋都喺呢個信仰嘅旅途當中嘅一個旅人啊，係咪？旅客嚟嘅，你同我都係喺呢個旅途當中嘅旅客。但係我哋呢條路唔係孤單嘅，而係上主親自引領，聖靈同行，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同你一齊共創呢個路嘅。你係咪願意再次回應呢個異象呢？係咪再次回應呢個異象？呢個腓立比河邊嘅異象呢？咁當然我哋唔係腓立比河邊咧，我哋係城門河邊嘅一個異象，馬鞍山堂嘅異象。今日你同我都真係領受咗聖靈，好感動啊！當日喺《使徒行傳》第2章，上帝點將呢個保惠師賜俾佢嘅門徒，係咪？彼得可以講道，甚至佢嗰班門徒殉道都唔怕嘅一份嘅勇氣，嗰個聖靈係同今日你同我領受嗰個聖靈係同一個聖靈，係同一個聖靈嚟嘅，弟兄姊妹。嗰個聖靈唔係歷史嚟嘅，嗰個聖靈係上帝嚟嘅，嗰個聖靈係活生生住喺你同我生命嘅當中。嗰個聖靈同住喺彼得、住喺保羅嘅生命當中嗰個聖靈係同一個聖靈，因為我哋都係信同一個上帝。願我哋都係帶住呢份聖靈嘅力量進入去呢個異象嘅回應嘅裏邊。你嘅家庭、你嘅職場、馬鞍山堂、馬鞍山社區，求主都係即係差遣你成為呢一個佢話馬其頓嘅幫助。香港都有馬其頓嘅，你嘅生命都有個馬其頓嘅呼喚嘅。願我哋喺上帝嘅帶領底下，都係能夠活出呢個嘅信仰。喺3段嘅經文嘅裏邊，俾我哋一個串聯，就係河畔到永城。永城係咩呢？永恆之城，或者叫聖城。由你同我接受信仰開始，我哋已經開始咗呢個信仰嘅步伐。而我哋嘅終點站就係呢個嘅永城，永恆之城。弟兄姊妹，喺新嘅時代嘅當中，我哋都需要把握上帝喺我哋生命當中嗰個聖靈，緊握佢嘅手，讓我哋可以繼續不偏離地，唔好行錯，因為我哋有聖靈成為我哋嘅 GPS 嘅導航，跟住佢行就會去到呢一個嘅永城嘅當中。願我哋都係帶住呢一份嘅心意。無論馬鞍山堂或者總議會，我哋都喺一個困難嘅處境底下，但我哋都一同去行一條新嘅路向，把握住上帝嘅帶領，
回應呢個呼召，進入與呢個永城接軌嘅一個嘅軌跡嘅當中。讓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主，我哋求你嘅聖靈臨在喺我哋每個弟兄姊妹嘅生命嘅裏邊，求你賜下你嘅靈引導我哋，並且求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大聲說話，因為我哋已經沉睡咗，或者耳朵係有時都唔係好聽到，我哋集中咗喺自己嘅思想同埋處境嘅當中，有時唔係好留意到上帝俾我哋嘅微聲嘅呼喚。上帝，我哋真係需要你大聲嘅去提醒我哋，喺我哋生命中大聲嘅提醒我哋，你嘅呼召臨到我哋當中，讓我哋真係能夠係回應你嘅呼召，擁抱住聖靈嘅幫助，繼續行喺與呢個永城對接嘅一個路向嘅裏邊。求你興起我哋整個群體，讓我哋進入一個新嘅步履嘅當中。願聖靈今天嚟到我哋當中，讓我哋一同唔喺腓立比呢個河邊，而喺城門河邊，一直行喺你永恆之城嘅裏邊，就有一條更新嘅信仰嘅道路。願上帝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